依家啲串串冇我個唔好玩嘅咩？同你食過所有嘅串串都唔同。最新嘅係，我哋竟然喺火鍋店揾到人生最好食嘅炒飯。今日同大家探嘅呢間串串呢，近排喺順德真係火到不得了，啲街坊讚佢啊，簡直係將四川嘅火鍋文化直接搬咗過嚟。一坐低唔係玩手機，係會先叫你嘆杯咋，其實都係為咗等你熱身，之後就要喺呢條足足50幾米長嘅串串美食街搏殺啦。點算啊？咁多嘢揀，因為先6號9一支簽，大家一聽返工都冇咁精神啊，梗係要食盡佢先過癮。不過再正都係啲串串種類好特別，佢哋將四川當地嘅小食都整成串串，如果每樣試一份，都已經擠滿晒啦。佢哋呢度嘅鵝腸、鴨腸、毛肚一定要嚟到就即刻搶，因為一出現就冇噶啦，仲要係每日限量。最得意都係你喺呢度，我身邊攞得咁興奮，啲阿姨係串到手抽筋，佢哋好串噶，佢哋好穿得咁嘅意思。好彩我都搶慣嘢啫，唔係點夠咁多人搶啊？不過啲嘢都係搶下就好食嘅，搶下就夠新鮮啊嘛。之後再用茉莉花茶加牛油辣湯底，咁就幾辣都唔會辣親你嘅屎忽仔。今餐方進食，未住先，食之前睇翻唱國水變麵，濃濃嘅四川味道，馬上撲住咁嚟啊！我都識變麵啦。好啦，餵飽隻之後就要到個肚啦！哇！呢個麻辣真係同我後生嗰陣一樣咁辣啊！太香啦吧！我唔客氣啦。哇，新鮮肉真係唔同啲嘅女，有汁噶，好正好正。嗰度有。作為一個經常出去食串串嘅人咧，你一下子食得出佢嗰個肉嘅區別，緊緻得嚟，又嫩又香。特別嘅湯底啊，佢係唔就你哋呢啲順德人㗎，就係嗰啲四川人中意嗰種辣啊，越辣越爽，越辣越想食。就算咁樣兩支簽都係1蚊嘅一嚿咋，即係100蚊嘅話，你就可以食差唔多100串啦。繼續第二輪，我同你講呢個菌菇湯底超級香，阿女已經瘋狂咗啦，冇聽過啊！個人推薦阿大腸扎，嗰種係爆膏嗰種，滷得好香啊！同埋啲小乾泡，哇！小腸腸有大威力啊，爆就汁啊！仲有啲標住香料嘅牛肉，巴斯特邊，咩係巴斯特邊？即係巴西度邊。嗱，如果你覺得辣呢，就記得叫佢哋加茶，咁你就有可能體驗到呢度嘅隱藏表演——花式拉茶，唔係拉茶。哇，靚仔，點解你屙得咁正噶？阿肥仔對住個尿都屙咁正嘅，我學識開啦，翻去叫你啲屙尿，咁你就唔會再屙尾噶啦。食完串串之後，梗係刷毛肚、刷鵝腸、刷鳥肉。我要再一次稱讚佢啲食材真係好靚，現切嘅口感係爽過你中彩票多多聲噶。食到最後仲有驚喜，一定要撈到食佢哋嘅炒飯，係好食到直接成為我嘅人生炒飯啊！鑊氣夠，用料足，但係最犯規嘅都係用黑貓、亞米加酸菜、老豬腳一齊炒啊！哇，佢呢個飯好出色啊！是哪個天才發明的這個滷豬腳炒飯呀？佢啲豬腳真係一流啊！個味好濃嘅，好香嘅，但係又唔會好鹹，因為佢多蔬菜，所以你都唔覺得佢油膩嘅。真係好正啊！我估唔到我嘅人生炒飯居然係喺間串串店裏邊發現嘅。總嘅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咧唔單止係食四川味道，你仲會感受到四川嘅文化。飲住咋，食住辣串，真係好舒服。我覺得佢咧有一樣好啊，我見到隔離位檔啫，佢係唔係點好多嘅啫，但係佢有好多免費嘅嘢食，你知唔知啊？解辣唔點飲料嘅，直接就食佢哋免費嘅西瓜。但係溫馨提示，唔好危險副肚渣。如果危險副肚渣就會好似我哋咁啦。不過最開心咧都係我去招先人屙尿，翻去叫肥仔等佢屙正啲，我日日都屙歪晒啲尿。肥仔屙尿。